譜啦，有風噶，因為佢睇呢啲咧，佢睇呢啲，但係佢搞你嘅時候，佢唔識得去搞啊嘛，你明唔明啫？嗱，呢一樣嘢我係冇啊，發現佢睇同佢睇呢啲嘢，我好耐理論上邊一個理論一個操作係兩碼事嚟噶嘛。但係我老公操作唔止我一個女人噶啦嘛。點解啊？咁佢有前人。佢係我第一個，但係我唔係佢第一個嘛。但係你要識得個構造啊嘛，我都話啦，倒數第一米邊個嚟噶？男定係女嚟噶？你好出聲咯，倒數第一米嗰隻嘢喎。二零。唔係嘅，2拎4蚊。二拎我俾你上嚟，二拎。唔係啊，4蚊嘅2拎，下邊嗰隻唔係2拎嚟嘅。唔係，你話睇嗰啲片，佢都從來唔同你睇呢啲嘢嘅。啊？唔同你睇片。佢唔睇呢啲嘢，因為佢含羞答答啊嘛。你問我啦，我都唔知幾條道啊。嗰啲嘢冇呢啲現象出現啦。嗱，哥哥，我想問你一樣嘢啊，可能比較私隱，你係改定唔改嘅先？哎呀，咁佢肯定改啦。水啦，大佬。咁係咪你唔夠持久先？哎呀，梗係遲啦，大佬。唔係，嗰度冇問題啊，唔係嗰度冇問題。嗰啲膝頭哥都甩埋皮啊！哎呀，叔係因為佢心理白聲，佢驚住人哋拒絕啊。喂，會唔會你好似我咁嘅情況，即係話你冇令到你老婆高咩過咧？唉，都話叫你用隻手咯，粒滑啦，大佬啊，絕種粒滑先得噶。多謝秀梅，你好金吉。喂，你好啊，小姐姐。係。喂，哥仔啊，哥仔。喂，我個人意見啊，我個人意見先。俾我講埋最後。你等下先啦，呢個養狗嘅，你識個鬼咩？你等下金吉哥啦，男人嚟噶。等啊！我講埋呢句落咪，我女好似要蘇醒。嗱，哥哥教你一點啊，你揦佢，用個嘴。死我咁嘅真係嗰個威佬。俾佢打死都有份啊！依家都冇啦，依家分房住咗2-3年啦。依家我今朝兩個人根本上都冇溝通啦，依家。唔係，喂。哥仔，我幫你分析咗先。嗱，首先咧，我頭先唔係好贊同阿輝哥、阿水茶輝哥講嘅嘢嘅。其實咧，有好多女性咧，唔係一定出邊有男人先唔會搞嘅，只係咧有陣時係啊。其實咧，佢自己唔去睇啊，佢激素有問題啊。唔係啊，其實有冇錯，應該係激素問題。嗱，我唔係我應該覺得係激素問題。唔係，我講埋先。我唔係代表女性啊，只係咧有陣時咧，女性咧有陣時壓力大咧，就唔多想有呢啲咁嘅嘢㗎。嗱，我同你講先啊，你等埋金吉哥，好似我呢啲咁樣嘅人啊，我紅色激素過高嘅，我有時咧我就變成男人嘅，你知唔知啊？嗱，呢個哥哥仔佢根本就冇咩壓力嘅，聽佢咁講就冇咩壓力嘅。佢冇壓力，有咩壓力？經濟冇壓力。啊，一個就係冷淡，一個就係出邊。唔係壓力呢樣嘢咧，唔係一定。嗱，你聽我講，壓力唔係一定係錢，唔係一定係。梁仔，我有冇帶我蘇跑過嚟啊？死啦！可能好多嘢，但係都唔緊要。但係咧，我而家咧係要解決個方法。嗱，我覺得萬試萬靈嘅一招，其實咧你咧唔好事前咧一喉擒咁樣去做，可能你太太咧又唔中意嘅。死啦！冇帶蘇跑啊，幾多蘇？聽我講，依家係探後。你聽埋我講先，開唔開片係後期嘅事。依家只要兩個人溝通都冇得溝通，唔係唔使溝通。嗱，我都係嗰句，其實咧前奏咧係好緊要嘅，真係好緊要。唔係叫你摸佢喎，我叫你買支按摩膏又或者按摩油，你試下同阿太太練下骨先。我老公都有呢啲嘅，但係我真係冇 feel 啊。你聽埋我講先。俾你買得山咁滯，仲講嗰啲你又冇嗰啲實質嘅。唔係，嗱，聽我講先，你聽埋我講先，我未講完。一次唔得，兩次唔係叫你練骨啦，係幫佢按摩，可以幫佢鬆弛下啲肌肉。我話你咩？慢慢地咧就會接受翻個肌膚之親噶啦。其實10個女人9個女人咧，係啊，即係10個女人咧9個女人咧，如果冇掂開咧，有陣時好抗拒噶。我相信呢個咩奶製咖啡啊？我講啊，佢都好似想避開你咁咯，按照佢咁講。係啊係。你呢個下倒數第一咪嗰個，叔你又講下。同埋咪先，我想問多句。喂，我想問下呢位男士，你有冇體味㗎？冇啊，我冇。係啊，有啲人咧好鬼大陣味，嗰啲死人咧臭狐味啊，溫到你死啊！我坐的士嗰陣聞到呢個肥豬公啊，幾大陣味啊！或者口氣有問題啊，口氣好大陣啊，食開大蒜啊嗰啲嘢，有陣時啲嘢都好抗拒喎。冇。我撩啲牙先嚟幾手呢啲啊！我又話口臭，我又去睇嗰啲內科啊，睇嗰啲腸胃科我都睇過。我之前話老婆話我口臭，跟住我又去醫院睇，醫院話冇咩問題啊，冇咩問題。其實唔係咁樣㗎，其實咧都有個小巧妙嘅。咩巧妙啊？本身你哋都係老夫老妻啦。其實而家佢對你咁抗拒，肯定係有啲原因嘅。咩原因啊？除咗心理上某啲原因之外，其實你其他都可以考慮一下。你可以用一啲特殊嘅嘢嘅，所以特殊嘅嘢咧，肯定係要喺佢精神。
唔係，首先係咁樣，因為佢都埋唔到身，你點樣震佢咧？咁咪就係呢佢都要。咁你唔好話你要震鳩踢佢啊嘛。埋到身係另外一回事。唔係，你聽我講埋先，因為好簡單嘅，其實都係啲生活情趣。舉個例子，你哋會唔會話，譬如話喺屋企食飯，你家分房瞓噶啦嘛？但係你會唔會話食飯食晚飯嘅時候，食宵夜嘅時候，飲啲紅 wife 咧，或者飲啲 beer 咧？佢從來唔掂呢啲嘢嘅，大家佢從來唔掂呢啲嘢。從來唔掂呢啲嘢，即係佢冇呢方面嘅情趣係咪啊？佢唔中意飲呢啲嘢。冇。平時有冇啲咩所謂咩情緒價值俾到你老婆？冇，一啲情緒價值都冇。唔係啊，其實我反而覺得咧，講你俾你老婆啊，我經常飲㗎，我經常會。咩儀式感啊嗰啲，咁咯。係咯，好似話今日聖誕節啦，咁樣你煮個西餐俾佢，或者係咪咯，點下蠟燭，送份小禮物。想煮啊，餐嘅唔想煮啊。係啊，其實咧，我覺得最後個咪，我覺得佢講得冇錯。其實好多嘢都會有啲原因嘅，當然唔係一定指你係出軌啊或者咩嘢。好似我對我老公咁，其實我覺得我係有啲生理性原因。咁你可以其實咧，有時女性係有壓力㗎，唔一定係出軌先會有呢咁嘅情況。係絕對唔會，因為我自己知道自己。咁我想問下你啦，妹妹，咁你如果嗱，我話俾你知，你哋如果你唔俾你老公搞嘅結局咧，就係咁樣嘅咯喎。就所以我唔會抗拒，我知道男人係需要嘅，我唔會抗拒。所以你睇下報紙嘅時候，你可以一邊睇報紙，你一邊咁咪咯，嗱，你問你啱完未？啱啊，你啱完未？你可以咁噶嘛？自己講得啱啦，即係假如你唔係好想都好，即係等於你又唔會話唔俾佢啊嘛，係嘛？變得唔同咗啦。咁佢要咁咪幾句咯。係冇錯，即係你再要話俾佢啊嘛。你仲有一個問題，你咪出聲先，根本就你咪死出聲。我問你，你到底有冇過？我過㗎。你假嘅係咪？係啊。個造假都有個造假㗎，係咪咁講啊？嗱，我即係話嗱夫妻生活就係咁樣嚟㗎啦。嗱，頭先我從來都冇聽佢 A 過真係。佢根本佢離開你喺度，你都做得出嚟，一啲陰功啊你！離開你喺度，你咪炒就原因咯，將自己啲細節問題再嚟一輪。其實係好多細節問題嘅。如果係咪咁講啊？我講唔晒嘅，因為真係要有啲原因嘅。我就唔講我自己問題啦。我問你啊，你假叫佢冇話鳩柒你啊？佢知個屁咩？小賢姐姐。係啊，你滿足到就得㗎啦，係咪？你真係好簡單嗰啲嘢。真係太痛苦啦！原來你咁虛假嘅呢個女人。多啲付出啦，都係嗰句啦，唔好一埋牙啦。我成日都話，頭先我講緊按摩一樣嘢咧，只係幫佢鬆弛下。嗰陣啦，付出用啲力，付出下，其實老婆會感覺到嘅。誒，感覺到俾你㗎，你睇下佢俾唔俾你先咯。你根本上佢都避開咗你喺度啦，好唔好？所以咪係咯，你唔好有諗住呢樣嘢先，你幫佢多啲付出多少少，頭先下邊嗰位哥哥仔都啱噶。喂，燭光晚餐啊，整杯紅酒，佢唔飲紅酒嘅都氣氛，氣氛都搭夠啊！你有冇情緒價值俾你啊？你老公冇㗎，冇乜情緒價值。即係你嫁嗰個睇報紙，其實就係咁樣咯。如果你冇乜情緒價值俾到佢，關鍵就係要個氛圍。要個氛圍，因為你本身埋唔到身嘅，你只能夠氛圍。埋唔到身嘅，有啲嘢，譬如話係你兩公婆都去做嘅。我今朝煮早餐啦，你番薯味，佢一行出門口，即係我煮早餐蒸嗰啲番薯啊嘛，然後咧佢一出咗，即係佢醒咗出咗嚟之後，佢話：成屋都係番薯味，臭到不得了。哎呀，本來我心情好好嘅，俾佢講個聲，我今朝出去上班，我就一啲心情都冇。咁你可以咁講噶嘛？你話已經討厭你喺度噶啦，已經。哎呀，生唔輝，你可以話老婆，你中意食乜嘢，我第日幫你買過啊咁啊嘛。然後咧煮飯，我成日煮飯噶嘛，佢唔煮飯噶嘛，我煮飯咧，佢話成日都煮我中意食嘅。然後咧佢唔中意食咗好啊，佢仲帶埋啲細路仔，佢話唔好食嘅，跟住點外賣，點肯德基啊，或者係點出邊嗰啲咩嚟食。係呢位哥哥仔咧係一個好直嘅人嚟嘅，真係好直嘅人嚟嘅。連唔到你豪謙你個號。仲有一個啊，即係成日啲即係週末翻嚟啲細路仔翻嚟之後咧就點嗰啲什麼臭豆腐啊，什麼燒烤啊、奶茶啊嗰啲。連唔到你豪謙做乜鬼啊你？佢反正佢每個週末都係點嗰啲嘢翻嚟俾啲細路仔喺度食嘅，但係到9點幾啊10點幾。哥哥，我同你講一個問題啊。咩啊？哥哥，你老婆有冇信仰問題㗎？冇。真冇定假冇，你知唔知㗎？應該冇。你唔好講應該，嗱，我話俾你聽，我有2個朋友，佢老婆都係有信仰問題嘅，其中有一個咧就已經係直頭係抗拒嘅，因為佢個信仰係抗拒嘅。有一個咧只係初一15嘅啫，所以我上嚟就想問你，最好了解清楚你老婆有冇信仰問題。
你明唔明我嘅意思啊？一唔覺得太大。信仰佢都唔使食嗰個炸雞翼啊，炸乜嘢啦，倒數第一咪。唔係㗎，唔係㗎。唔係喎，佢講嘅信仰係話初一十五唔可以做嗰樣嘢喎。佢唔係有兩個嗱，小月，唔係等我講。嗱，我有兩個，一個老婆就係初一十五都可以，另外一個係1年365日都唔得，因為佢有信仰問題。你嗰啲已經絕晒經嘅啦，阿田仲生你啲朋友。未㗎，小月，人哋已經20年齋啦，佢都叫個老公出去，佢唔理㗎。因為佢講明咗我有個信仰問題喺度，所以我上嚟同阿哥哥，你最好同老婆溝通，睇下係咪有信仰問題。哥哥，如果佢有信仰問題，佢冇可能自己住埋一齊都唔會表現出嚟噶嘛。係啊，你最好溝通下咯。我覺得啫，即係我個人講啊。倒數第一係咪豪姨嘛？佢有信仰問題，佢都唔會自己收埋埋啦，出嚟啦，住埋一齊嘅喎。唔係啊，倒數第一咪啦。我講聲啦，小月，因為佢係生完小朋友先至有信仰問題。我兩個朋友，兩個街坊都係生完小朋友，突然之間佢有信仰問題啊！我唔知點解嘅，佢真係咁㗎。正常人講得佢冇事嘅，就係信仰問題啫嘛，冇嘢㗎。我好認同你阿寶啊，係嫌棄唔愛了啊！嗱，啱先呢個姐姐咧，佢就算佢冇嗨啦，佢唔嗨，佢都夠膽喺佢老公面前一聲嘅假但係佢連都唔辣都唔俾你辣，咁你就死啦！倒數第一咪豪姨你講嘢。小姨我就叫佢翻去同佢老婆傾下，係咪有信仰問題就呢樣啫啊！咁你傾咗，你有信仰問題，我唔俾你屌啊，咁你點啊？我又想屌啊，咁你點啊？咁哥哥而家你其實哥哥都有心裏邊已經有答案係要分㗎啦，分咗我唔明佢上嚟講乜嘢，又分咪分咯，你覺得你唔得嘅，我唔做皇上我要分，你咪分咯，咁仲上嚟問阿小圓，小圓識條鐵啊，小圓係大姐仔嚟嘅，咁只有咁樣嘅問題啫，你仲叫阿小圓教你度啊嘛，即係究竟自己錯誤咪話係對佢上嚟問小圓㗎嘛？冇啊，其實你啱嘅，哥哥隨緣走得㗎啦，你係唔捨得㗎啫，倒數第一咪豪姨你講嘢。佢平時同佢老婆生活嗰啲習慣啊，佢老婆都已經有啲討厭佢啦。一做一個女人，生活習慣一討厭咧，就唔會有嗰種想法。係啊，直接我頭先你已經講咗好多次係佢已經討厭緊你喺度啦嘛。煮嘢都討厭啊！呢個女人根本都唔愛你。挑呢度毛病，咪仲有咩手得？我話俾你知，如果我愛你啊，你個屎倉啊有屎溝嚟，我都幫你掹埋啊！冇錯啦，係啊，應該係咁。啱啊，我一日就係咁嘅。但係我曾經聽過人哋話打呼嚕啊，因為如果佢聽唔到佢把聲，佢都瞓唔着啊。呢啲係生理性嘅討厭，爭鳩出你。我哥都係嗰句，如果你做咗啲嘢，佢都係唔中意你嘅話，你唔好分得咁簡單喎，你係都要揾出個原因出嚟喎。如果我係你，都要揾個原因出嚟。就接同佢傾咯，問下佢咯。咁佢唔講嘅，咁你硬要都冇辦法㗎。呢個咖啡師可以咁樣㗎，你唔講冇問題，你都佢唔會同你講嘅。但係你有必要你譬如話你跟下佢尾，睇下佢識啲咩人，因為呢啲普遍80%以上係有啲咩所謂嘅男閨蜜。喺度同佢，譬如話你中意食嘅係啲正常嘅中餐，但係佢又中意食啲煎炸嘢啊嗰啲嘢，即係大家個概念都唔一樣啦。而家我啲嘢一定要揾出嚟，唔揾出嚟嘅話，而家我同你講啦，我有試啊，我落。因為即係方案佢自己都用過㗎啦，而家佢已經去到係每日走頭喺度㗎啦，已經係咪各方面啲嘢都傾好咗㗎啦？基本上係盡頭㗎啦。喂，大姐，係啊，你講好晒，各方面都講好晒，已經即係基本上係各行各路喺度啦。其實我覺得佢而家係已經係單向。係咁講啊，幾年啊？你知唔知你太太咧？李榮，你知唔知你太太咧最緊張係啲乜嘢？啲細路仔咯。啲細路仔，你對啲細路仔好唔好啊？佢但係對啲細路仔啲學習，佢又唔重視個成日即係個細路仔要手機嘅買手機，成日又要翻嚟咧就俾個平板佢哋玩遊戲。咁你係咪成日鬧佢啲仔女？我唔中意咁樣噶嘛，我就話冇俾佢玩啦，等佢啊會影響佢學習啊之類啲嘢。唔應該同你講，李明先生，你聽我講，李明先生，你呢方面你就要改下啦，你明嘛？你呢方面就要改下，就係你老婆討厭咗你老婆就係討厭你撈叨佢，明嘛？我2年我都唔出聲㗎，佢中意點就點樣㗎。你2年啊嘛，但係你3年前，你之前唔係啊嘛。好似今年6、7月份咁嗬，5、6月份個大女考高考即係中考，佢連中考揀學校啊，去睇學校嗰啲嘢，佢都唔參與喎。佢話佢唔識，佢唔參與。佢話佢話我唔理。咁你太太係有啲問題。兩個細路仔開家長會啊！呢幾年開家長會。喂，小遠啊，做咩啊？我小河水。咁你太太係有啲問題啊？我仲有發言權嘅。你有咩發言權啊？你有？兩個喺小學嗰時
呢個係證明你老婆係唔愛你，因為我最有發言權。點解咧？因為我又以為我匿名嘅先。你講啦。冇匿，因為我嫁第一個老公，我唔愛佢，係非常之抗拒喺床上就打交嘅。你聽唔聽得就話唔勒忍啊！你摸我都憎你啊！啱先嗰個咧，佢冷淡，但係佢肯要俾佢老公摸㗎，而且佢肯㗎，肯俾佢肥㗎，人哋肥都唔肯俾你肥啊！呢啲都係其次啊！你唔肯溝通已經係好大件事。冇，你唔愛唔使講啦，小婉係唔愛。以後一定係目標先至係唔會溝通㗎嘛。咩都好中意嘅，係唔愛唔使講啦。我落翻去，我以為我匿名。倒數第一咪，佢已經冇晒感覺啦，對你。倒數第一咪，係啊。你本身你自己你不嬲咁多年，唔好講啦，離婚都冇用噶啦。你阿小婉係唔愛，本身咁多年嚟咧，你哋嘅相處咧，係咪一開始結婚嗰陣時咁已經係咁樣相處噶啦？一開始結婚嗰時咧，我就覺得佢冷淡咧，佢個人唔出聲，成日都唔出聲咁嘅，比較文靜咯，即係文靜嗰種嘅。但係佢唔會表達自己中意與唔中意嘅，係冇錯。佢呢個人要估嘅，係好辛苦啊！點解做人咁辛苦嘅啫？成日喺度咁諗嚟諗去，倒數第一咪。咪係咯。佢又唔學習，又唔提升自己嘅，又唔去揾人哋傾偈嘅。佢都唔怕悶。唔怕悶嘅，佢真係好悶。三觀唔一致，追求嘅東西唔一樣，同埋咧，佢俾唔到你想要嘅嘢，你亦都俾唔到佢想要嘅嘢，就係咁樣。呢個時候衰。好似話齋，我哋嘅年紀，而家我同我老公都唔需要搞呢啲嘢，但係我哋好開心㗎，我哋係會瞓覺拖手仔㗎。中意嘅人咧，佢會好勒忍㗎嘛，佢會成日咧對你想入非非，你對佢想入非非，然之後我哋成日會諗住我哋點樣去磨合埋一齊咧，咁樣㗎嘛，卡鐵咧同埋卡窿咧要揼釘㗎嘛。我哋拖住手仔瞓覺已經好開心㗎啦。你已經係啦。同佢講多兩句嘢都開心啦，唔好話拖手仔，唔需要拖手仔。唔需要多好啦，叔，你節哀啦。都係我去醫院睇病啊，佢都喺度鬧死我話咁驚死啊，咁怕死。冇啦，係咁散夥啦，冇得救。冇啦，叔啊。哦。一路順風啊！如果你係一個好男人嚟嘅，如果你肯做方丈嘅，我哋就繼續；唔肯做方丈嘅，我就只能夠咧勸你還俗啦。施主，就算佢想去做方丈都好啦，咁樣嘅生活其實好辛苦嘅。我唔想做方丈啊！唔係啊，我如果做方丈，我生活好㗎。你已經係屋企人嚟噶啦嘛，你可以做西門嘅，你先至40幾歲咋，明唔明啊？施主啊，係咁啦，各散東西啦。係咁先啦，再見啦。上面啦，不如整首歌俾你聽聽嚟，施主。好啊，定係我唱俾你聽啊！沒有心別再拖，好心一早放開我，從頭努力也坎坷，通通都要好過。死啦，唔記得點唱來年歲月那麼多，為繼續而繼續。唔記得啦，我都。點唱啊？